嘅期數。除咗呢樣之外咧，大家睇得到嘅咧就係其實當你知道自己第幾期之後咧，已經係決定咗你嗰個5年嘅存活率嘅。我諗大家估得到咧，就係如果個病人嘅病係越早期的話咧，5年嘅存活率就應該係越高嘅。咁大家睇得到就係如果個病人係第一期的話咧，個5年存活率咧有60%咁高嘅。當你嗰個病係嚴重啲去到第二期啦嚇，其實你嘅期數咧已經係跌到係37%嘅啫。更加嚴重的話咧，你嘅5年嘅存活率咧係低過20%嘅。如果去到第4期的話咧，唔使講，你嗰個5年存活率咧係少過1%嘅。咁頭先我講過啦，期數嘅重要性就係幫我哋醫生同個病人去選擇嗰個治療嘅方案啦。咁其實我哋除咗睇嗰個期數之外咧，我哋亦都會考慮到其他嘅因素嘅，包括個病人嘅身體狀況啊，佢體重嘅改變咁樣樣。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發覺咧，就如果個病人喺病發嗰段時間個體重跌得好緊要的話咧，一般嚟講嗰個病人咧，可能嗰個體格咧就比較差啲。咁變咗有陣時有啲其實好好或者比較進取啲嘅治療嘅方案咧，佢都接受唔到，因為佢身體太差，啲副作用咧可能咧太緊要，令到佢哋身體咧係負荷唔到，所以變咗體重同埋身體狀況咧喺我哋決定治療嗰陣時咧係非常之重要嘅。除咗呢啲之外咧，年紀啊、性別啊或者一啲化驗嘅結果咧，都會係我哋考慮到嘅因素。咁簡單啲講啦嚇，喺處理非小細胞肺癌裏面，其實可以醫生幫到病人做嘅嘢咧，喺呢度咧你係睇晒㗎啦。最主要嘅咧就係一外科手術啦，二放射治療啦，三化學治療啦，即係藥物治療啦。咁喺化學治療裏面咧，我哋亦都可以再分為傳統啲嘅化療啦，同埋一啲新啲嘅藥物，所謂叫做標靶治療。咁首先講講手術先。咁手術其實最終嘅目的咧就係將嗰個腫瘤或者一啲唔好嘅淋巴結切走咗佢。咁個做法咧有幾種，細啲嘅或者可以淨係切除個腫瘤，即係換句話說，淨係切除嗰個肺葉嘅小部分。嚴重啲嘅，可能我哋需要將成個肺葉切走咗，又或者更加嚴重嘅，可能要將嗰邊肺咧切走晒。咁其實而家嘅手術咧就已經演變到由以前一定要開個心口，去到而家比較先進啲嘅咧，就係用微創嘅方法去做。咁變咗個病人咧康復嘅時間快啲啦，個傷口細啲啦，咁變咗佢係可以快啲咧係恢復翻之前正常嘅生活嘅。第二樣治療嘅方法咧，當然就放射治療啦，即係所謂俗稱電療啦。其實個原理咧就係將或者我哋用一啲高能量嘅 X 光去殺嗰啲唔好嘅細胞。咁我哋腫瘤科嘅醫生咧就會喺個治療嗰度設計嗰度咧，就將呢啲高劑量嘅 X 光咧就放喺個腫瘤嗰度，然後就盡量避嗰啲周邊正常嘅組織，就導致到嗰個副作用咧就盡量少。咁個做法其實咧就同一個病人去接受掃描咧係差唔多嘅。換句話說，個病人咧會瞓喺張床上面，跟住有一部好大嘅機喺佢周圍嗰度喐。咁成個過程咧，佢係一般嚟講係唔會話覺得痛啊，或者一啲唔舒服啊，一啲異常感覺都冇嘅。咁個做法咧就係一日一次，一個星期5次。好多時如果嗰個情況係比較嚴重嘅，又或者我哋嗰個治療嘅態度係比較進取嘅，咁可能個時間咧係長達6個星期嘅，即係總共30次嘅治療。如果有一啲比較舒緩性為主嘅治療，又或者個病情係冇咁緊要嘅，咁我哋可能會選擇一個比較短啲嘅治療嘅時間，咁就或者係10次啊，即係2個星期度。咁最後咧，當然就係呢個藥物治療啦，即係所謂化療啦。咁顧名思義咧，就係我哋希望用藥物咧去殺、破壞、騷擾呢啲癌細胞嘅生長啦，導致到佢哋嘅分裂。咁其實而家咧就已經分開，亦都有啲係靜脈注射啦，即係打針啦，亦都有啲係口服嘅。咁呢個藥物治療咧，其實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佢係一個全體性嘅治療，因為啲藥物咧，無論係口服又好、打針又好，當佢入咗呢一個血液循環裡面之後咧，佢係同一時間咧可以幫我哋針對唔同嘅地方，包括肺啊、骨啊、肝咁樣。頭先我講嗰啲治療咧，即係無論手術又好或者電療都好，佢哋係屬於一個局部區域性嘅治療嚟嘅。即係換句話説，我哋嗰個治療嘅範圍係喺邊度咧？嗰個受益嘅地方咧，就喺個範圍以內嘅啫。
範圍以外嘅地方咧，係唔會因為個手術或者電療咧係得到效果嘅。咁變咗喺未講我哋話用咩期數、用咩治療之前咧，我諗大家都知道嘅咧，就係其實最終選擇治療咧，都係一個醫生同埋病人經過溝通之後得到嘅結論或者結果嚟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最終個病人咧，其實嗰個決定咧好個人嘅。有啲病人咧佢哋會比較係容易啲接受副作用，或者佢哋係用比較想作出呢一個代價。咁變咗，無論嗰個治療係幾咁辛苦都好，佢哋都係選擇一個比較進取啲嘅。有啲病人咧就比較想一個舒緩性嘅治療為主，所以變咗佢哋就比較注重譬如話生活質素咁樣。咁變咗，就算有一個可能幫到佢嘅機會嘅治療比較大啲嘅，佢哋都寧願選擇一個比較舒服啲嘅。咁變咗呢啲方面咧，其實有一個好個人嘅選擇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實質嘅選擇嚟講啦嚇，一般嚟講，如果個病人係屬於第1至到第3期，又可以的話咧，佢哋係會做手術嘅。變咗手術喺呢啲病人嚟講咧，係首選嘅治療嘅方案。咁之後咧，我哋唯一一個決定咧就係會需唔需要啲病人咧，需要做一啲術後嘅化療啊，咁樣去減低嗰個病人嘅風險。另一類嘅病人咧就係屬於第1至到第3期，但係佢哋係唔可以做手術嘅。譬如話佢哋嘅年紀太大啊，或者佢哋嘅身體狀況唔夠好啊，又或者技術上手術係做唔到嘅。咁呢啲病人咧，通常就會做啲咩咧？就會係做一個電療同埋化療同步進行嘅治療，嚟去取代佢哋做唔到嘅手術。咁至於話最嚴重啲病人啦，即係3B 啊或者第4期啊，即係擴散咗嗰啲病人咧，通常嚟講咧，我哋係唔會考慮手術，亦都未必會考慮電療。呢啲病人最適合做嘅咧就化療同埋標靶治療。咁嚟緊嘅時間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化療新啲嘅發展。咁其實咧傳統嘅化療啦，喺90年代嘅末代度咧，就已經有好多新嘅藥物㗎啦。咁呢啲大家 group 埋晒一齊咧，就可以叫即係所謂第3代嘅化療。咁呢啲藥物咧，裏面咧包括好幾隻，譬如話Gemza 泰素啊，即係 Taxol 啊呢啲咁樣樣。咁如果你睇翻啲數據咧，其實無論喺嗰個反應率嗰度啦嚇，又或者喺嗰個疾病進展嘅時間啊，甚至乎病人用完呢啲藥之後嘅中位生存期啊，或者1年嘅生存期都好啦嚇。其實呢啲藥咧差唔多咧，隻咧嗰個效果咧都係一樣咁滯嘅。但係最主要嘅咧就係呢啲新嘅藥方，比起之前比較傳統啲嘅藥方咧，嗰個效果係明顯咧係有改善嘅。大家睇到咧就係呢啲新嘅藥方，無論頭先我講嗰4隻裏面其中一隻都好啦嚇，平均嚟講啦嚇，嗰個中位嘅生存期咧都有10.2個月咁多嘅。咁相對比較舊啲傳統啲嘅藥咧，係一定咧係優勝嘅。咁當然啦，副作用咧都要睇翻究竟我哋用咩藥。但係一般嚟講咧，都可能會因為呢隻藥咧導致到病人會比較攰一啲啊、作悶啊、甩頭髮啊，甚至乎口腔有啲潰爛啊，或者因為啲藥咧會影響到啲血啊咁樣樣。咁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呢啲副作用咧，其實無論用新嘅藥又好，同埋舊嘅藥都好咧，都會有。反而嘅咧就係好多時咧，嗰啲新啲嘅藥咧，相對之下咧個副作用咧係仲少。所以變咗我哋而家喺個情況咧，就係呢啲新嘅藥咧，唔單止嗰個療效係比起舊嘅藥更加高，其實相對之下個副作用咧，即係個病人可以接受治療嘅機會咧，其實咧亦都更加高嘅。咁當然啦，近呢5、6、7年咧，其實有更加一批新啲嘅藥，呢啲所謂俗稱叫做標靶治療。咁我哋用呢啲標靶治療咧，就更加可以令到我哋幫我哋達到幾個用化療治療嘅目的。包括更加改善一個病人嘅存活期啊，佢哋延長佢哋嘅無病變嘅存活期啊，希望更加大嘅機會改善佢哋因為癌症嘅症狀啊，提高佢哋生活質素啊咁樣樣，甚至乎而家咧呢啲標靶藥咧係可以口服嘅，咁變咗佢哋嗰個使用嗰方面咧係更加方便嘅。咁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幾隻標靶藥。咁第一隻嘅咧就係呢隻 Avastin， 叫 Avastin。咁佢咧就係一隻抑制血管內皮生長素嘅抗體嚟嘅。咁呢隻藥係點樣嘅咧？就係第一樣嘢嘅咧就係
無論其實我哋正常嘅細胞又好，或者一啲腫瘤嘅細胞都好，佢哋咧係需要一個血管增生咧，先令到佢哋有呢個滋潤，令到佢哋可以繼續成長甚至乎擴散咁樣樣嘅。咁呢隻藥可以做得到咧，就係佢可以停止呢一個血管增生嘅過程，咁導致到呢啲腫瘤咧就可以受到抑制啦，同埋停止佢哋擴散呢個情況出現嘅。佢仲有一個好處嘅咧，就係用完呢隻藥之後咧，佢哋咧係可以幫助傳統嘅藥咧更加容易滲透落去腫瘤嗰度，咁變咗再更加提高翻我哋用藥對癌呢嗰個效果嘅。